我哋主要嘅關心咧，其實第一，我哋係好希望澳門嘅長者咧係原居安老嘅，因為呢個係政策。當然可以選擇去翻去啊灣區去養老。而最重要而家最關心嘅，我諗就係醫療呢一方面。咁經過譚司長嘅團隊佢哋嘅努力，同內地相關部門嘅多次洽談咧，我哋嘅工作方向咧就係從呢個保障喺呢個基本醫療裏面，就係呢個保險制度方面出發。據我嘅了解咧，就係最重要係攞到內地嘅居住證。你攞到居住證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有權咧係購買佢哋嘅保障制度裏面嘅保險。喺目前我哋初步了解，而家澳門人喺呢九個城市廣東裏面咧，大概係17,000至20,000人有呢個居住證。咁亦都咧經過譚司長佢哋去傾咧，係希望先喺呢個珠海嘅方面先行。試行大概有幾千個，如果佢係翻去呢個粵港澳大灣區嘅九個城市裏面去養老嘅，咁我哋就希望能夠同內地溝通好，辦好居住證之後，同佢購買佢嘅基本保障就係保險。咁如果佢係有複雜嘅病或者需要專科嘅治療，好希望佢翻嚟澳門咧係治療嘅。咁我諗應該係解決到一部分佢哋嘅憂慮。而家初步達成嘅共識係咁樣去做，亦都好快會試行。